大家好，又係我大大介紹一啲新玩意俾大家嘅時候啦。咁我哋面前呢度呢，就有一盒藍色嘅盒啦，咁就係一部手機嚟嘅。咁見到啦，係 Nokia 嘅 E7。咁呢部手機呢，就喺香港呢，就啱啱賣咗幾日嘅啫。咁我特登就問香港 Nokia 嘅朋友呢，就借翻嚟同大家測試一下啦。咁俾啲有興趣買呢部Nokia 旗艦級嘅商務機嘅朋友呢，一個參考嘅。特別多謝 Nokia 嘅朋友先啦。睇一睇呢部機有啲咩特別啦。咁後邊呢度呢，就可以睇到啦。呢部機有一個800萬像素嘅鏡頭啦，有個4寸嘅 AMOLED 螢幕啦，有 3G 啦，有 WiFi 啦，有 Bluetooth 3.0啊，咁16GB嘅儲存空間啦，咁有得做電筒啦。下低呢度有啲標誌喎，有 Offi 啦，即係可以去 Office Store 下載啲程式啦。有Java 啦，有呢個 Microsoft Exchange 嘅 ActiveSync 嘅支援啦，有呢 HDMI 嘅輸出啦，同埋有呢個杜比嘅 Digital Plus 嘅規格嘅音響嘅。咁呢部機你見到啦，幅圖都見到噶啦。有個 QWERTY Keyboard，咁我哋睇一睇呢個盒裏面有啲咩啦。E7 咧，呢個系列咧，第一個 model 就係 E700啦，就係呢一部手機啦。一開盒咧就見到部手機啦。咁我哋擺埋邊先，睇下裏面有啲乜啦。裏面咧有一張紙，就教你點樣推開個 keyboard 嘅。咁我哋一陣可以示範下。拎走呢個紙盒先。呢度咧有個充電器啦。呢個充電器都係比較普通嘅一個 micro USB 充電器嘅。同 M8 嗰個唔同啊，即係 M8 嗰個可以伸縮嘅，呢個咧就冇嘅。大嚿咗啲。仲有啲乜嘢咧？睇一睇啦。同 M8 一樣啦，都附設兩條比較特別嘅 cable 啦。一條咧就係 HDMI 嘅輸出線啦。接駁翻去 HDMI。即係迷你 HDMI 嗰個接口嘅。呢邊咧就俾你駁翻去電視機啊，或者係其他mon 啊嗰啲嘅咁嘅HDMI 接口啦。另外一條線咧就係一邊咧就係micro USB 啦，另一邊係一個 USB 冇頭嘅，可以接駁啲手指啊，甚至係keyboard 啊、mouse 啊，咁都可以接駁落去用嘅。另外咧，裏面呢個 package 裏面咧有一條好普通嘅 micro USB 嘅cable 啦，係充電用啦，或者過 data 用嘅。亦都有一個 headphone 嘅。啲 headphone 咧都係啲入耳式嘅 headphone 啦，有啲耳膠啦，俾大家去調整啦。都係一個好標準嘅呢個3.5mm 嘅插頭嚟嘅。盒裏面咧下低咧亦都有啲文件啦。係咩嚟嘅咧？有本支援服務嘅小冊子啦。亦都有本說明書啦，用戶指南。就黑白嘅。有部分係彩色圖啦。都係有繁體中文嘅，都 OK 嘅。有一本 OV by Nokia 嘅啟動指南啦，就教你點樣去 Office Store 啊，或者係去 Office 電郵啊，去登記帳戶啊，點樣去玩 Facebook 啊、Twitter 啊呢啲咁嘅嘢。一本簡介小冊子啦。我哋睇部真機啦，將啲嘢擺埋邊先。拎部真機出嚟啦。呢部咧就係大家都期待嘅 E7啦。就喺舊年已經曝光噶啦，喺電訊展上面都展出過嘅。大家見到呢個機身都幾薄下嘅。同M8 都唔會厚幾多嘅啫。但係咧就已經內置咗一個 QWERTY Keyboard 啦。點樣推出嚟嘅咧？就係兩隻手指公咁樣輕輕推一推，咁就彈出嚟噶啦。呢度咧就會有個 QWERTY Keyboard 啦，就係4行嘅。見到係冇獨立嘅數字嘅
掣嘅，咁一定要撳住呢個箭嘴啦，咁去再撳嘅。咁啊個質感咧都比較OK 嘅，即係回彈力都幾好啦。咁呢個設計咧就同 N97 啊或者 N97 Mini 嗰個設計差唔多啦，即係都係有個呢個叫做乜嘢咧？呢個座啦，咁可以褪上嚟咧，就成為一個好似45度角嘅一個角度啦，咁就方便啲去使用呢部手機嘅。咁啊，講一講呢部手機有啲乜嘢嘅接口啦。咁呢度咧，側邊呢度咧有個 lock 掣啦，咁即係幫你 lock 住部手機啦。咁下低呢度咧都係有兩個窿啦，咁亦都可以見到係寫住 Made in China 啦。咁上面呢度咧冇乜掣嘅啫，有一個係相機掣啦，SIM 卡位嚟嘅。咁上面呢度咧就有一個3.5mm 嘅輸入嘅耳筒嘅接口啦，咁啊開關掣啦 ，HDMI 啦，咁啊 micro USB 我哋充電或者掛 data 啦喺上面嘅。前面呢度咧就有一個 mon 啦，就4寸嘅AMOLED 嘅capacitive touchscreen 啦，咁就可以即係唔使用支筆都可以用到啦。咁呢個咧就呢部機咧就冇跟 M8 嗰支筆嘅，咁大家需要嘅話可以自己另外買啦。咁後邊呢度咧就見到有個相機啦，咁相機咧係800萬像素嘅，咁啊有閃光燈啦，有2粒 LED 嘅閃光燈。咁呢個相機咧就冇 M8 嗰個咁靚嘅，咁啊亦都冇話係蔡司鏡頭，咁啊唔好期望太靚嘅相啦。咁我哋開機睇睇啦。咁我之前都開過部機做過啲 initial set up 嘅啦，咁我哋可以睇睇開機速度。而家打橫嘅時咧，個開機畫面都可以打橫嘅喎。咁啊，好快咧入咗嚟呢個畫面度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呢個熒幕咧都非常之靚嘅。咁無論係可視角度啊，或者色彩嘅層次啊、對比啊，都係好高嘅。咁我係咁樣啦。去到呢個角度咧，都可以仲見到啲 icon 嘅喎。咁呢部機咧，又見到有個 QWERTY keyboard 啦，可以咁樣彈出嚟啦。咁其實同其他 Nokia 有 QWERTY keyboard 嘅裝置有啲咩比較咧？可以攞部 N900去比較啦。N900咧，拍埋去咧，嗱就要咁樣。N900有個座嘅，咁啊一定要開住呢個座先可以企起身啦。咁啊，其實比較起上嚟啦，N900咧就得3行嘅掣啦。咁而 E7咧就有4行，咁但係其實 E7嗰個4行咧就冇乜點講咧，冇乜特別嘅，即係冇乜話用盡咗4行嘅位置嘅。咁然後咧留低好大嘅空間做 space 啦，咁啊第4行得幾粒掣咁樣啦。咁而N900咧就比較緊湊啲啦。咁其實咧方便程度咧其實冇乜分別嘅，都係咁麻煩嘅嘢，打數字都係要撳住個鍵仔掣啦去打啦。咁另一部同樣有4寸或以上 touchscreen 嘅機咧 ，Nokia 咧就係呢部 N80啦。咁 N80咧就個 size 比 E7咧就大好多嘅，咁可以拍埋俾大家睇一睇。咁啊，凸咗成橛出嚟，見到係啦。
咁其實咧 M810咧就有4行啦，亦都係4行 keyboard 啦。咁同 E7咧個佈局咧都差唔多嘅啫。哇！原來一隻手係開唔到嘅喎 ，E7。咁大家可以見到呢部 E7啦，咁其實咧都個質感都幾好嘅，好硬淨啦。咁啊，唔似係一啲塑膠嘅物料，你應該係金屬物料嚟嘅。咁啊，有啲重量嘅。咁啊，幾重咧？睇一睇啦，個磅而家係0啦，咁啊擺上去啦。178 gram 嘅。有 keyboard 機做到咁薄咧，係非常之難得嘅。咁啊，點解咁講咧？可以比較下 Nokia 之前又係有 keyboard 嘅機，咁亦都有個 touch screen 嘅機，有啲咩咧？有 M810啦，呢個2007年嘅作品啦，有呢個 N900啦，係2009年嘅作品啦，咁同埋呢個2011年嘅作品，咁啊比較一下啦。咁其實大家見到咧 E7咧係明顯地薄過晒呢兩部機嘅。咁我比較下 keyboard 啦，咁 E7嘅 keyboard 咧就有4行啦。咁啊，其實咧4行都唔係用足嘅，咁啊見到第4行咧都係有好多位置咧俾個 space bar 啦，咁同埋有啲符號掣啊咁樣啦，咁都係冇一個獨立嘅數字掣可以撳數字嘅，都係要靠呢個類似 function key 嘅箭嘴掣啦，咁去撳呢啲咁嘅數字。咁如果香港行貨咧，大家會見到個 keyboard 上面咧會有呢個倉頡碼嘅，咁亦都有啲筆畫嘅碼啦，咁喺呢度。咁一對比起呢個 N900咧，呢個 keyboard 係3行啦。咁但係呢個 keyboard 3行得嚟咧，比較緊湊啲嘅。咁其實咧其實用起上嚟都冇乜分別啦，即係大家打數字都係咁麻煩。咁N900嗰個 space bar 執埋一邊啦，咁啊要啲時間習慣啦。咁啊呢個係比較接近電腦啦。咁佢其實個質感咧都比較啲回彈力都幾好嘅，即係個 keyboard。咁比起 N900咧都係即係嗰個感覺咧就差唔多嘅。而早期啲嘅 M810咧有4寸 mon 啦，咁其實即係大少少嘅 mon 嚟嘅，係4.13寸嘅。咁但係其實嗰個 size 咧比E7咧大好多啦。咁我擺上嚟咧，我睇到大咗一橛嘅。咁可以睇到 Nokia 工藝係越嚟越好啦。咁 M810個 keyboard 咧都係有4行啦，咁都係冇獨立嘅數字 key 嘅。咁啊，其實同 E7嗰個佈局都好類似嘅，咁啊不過咧個箭嘴就喺呢一邊。咁所以咧E7啊比較喺呢度啦，喺右手邊啦，比較就手啲嘅，比較似電腦嘅感覺啦。咁未來嘅1-2個禮拜咧，都會繼續試下呢部 E7嘅一啲功能嘅。咁因為呢部 E7咧係用呢個 Symbian Free 系統啦，我之前嘅N8嘅一啲介紹咧都介紹過 Symbian Free 嗰啲系統嘅一啲操作嘅。咁我唔會重複嗰啲部分㗎啦，咁啊會集中講翻E7喺同 M8 之間有啲咩分別啦。咁講翻佢嘅獨有嘅功能啦，咁啊介紹翻俾大家睇嘅。咁啊大家如果對呢部機係有興趣嘅話咧，咁啊繼續留意翻我嘅 blog 啦。咁啊亦都有啲咩意見嘅話咧，亦都可以上翻我個 blog 度留言啦，或者喺 YouTube 度留言都可以嘅。咁今次嘅開箱咧就介紹咁多先。咁下一次咧就同大家繼續探討翻呢部 E7嘅一啲獨有功能啦。好啦，拜拜。